大家好，又嚟到我哋校長說啦。嗱，應承咗大家會陸續介紹唔同嘅直資學校，第一間梗係介紹英華書院嘅 Dion 校長啦，係咪？大家好。OK， 好，咁我哋今集咧就好想問喎，英華書院一間傳統名校喎，一間好多人仰慕、好想入讀嘅男校喎，究竟佢哋嘅體制啦、佢哋嘅收生啦、佢哋嘅要求係點咧？今集我哋要捉住阿 Dion 問清楚咯。好啦，首先想問入讀到你哋嘅學生有啲咩三大特別嘅強項咧？有冇啲特別嘅 DNA 嘅？或者咁講咧，我哋好希望我哋英華仔咧係做到咧要謙遜、務實同埋得體合意。呢個咧，我相信都係放之四海皆準。我哋希望年輕人，特別係男仔做到嘅嘢。男仔嚟到英華書院咧，通常都有佢哋自己嘅能力，一係讀書啦，一係有特異功能啦，咁樣樣。咁呢一班嘅同學咧，但係佢既然有自己長處，但係我哋都希望咧，佢哋能夠保持一個謙卑嘅心，因為咧都始終都係嗰句啊，人外有人啊，天外有天啊嘛，啱唔啱？咁咧，大家係需要用一個謙卑嘅心去持續學習。咁務實嘅意思就係我哋都唔想話係虛榮啦、浮誇啊，又或者咧，我哋係希望學生咧只係自己做到嘅，我哋努力去做；未做到嘅，咪話未做到咯，啱唔啱啊？跟住之後咧，用心去學習嚇，咁呢個先係重要嘅地方，又唔係希望咧學生學習到一啲我根本都未識嘅，就話我做得到啊！而家可能咧或多或少有一啲嘅坊間年輕人會有呢啲陋習嘅。係咁啊，得體合意點解咧？我諗好清楚，大家都明白。我哋好希望咧能玩嗰陣時咧就玩。係咪要咧安靜嘅，或者要咧專注嘅就專注，釋放釋收，得體合意。呢個咧係我哋好希望我哋英華仔能夠做到嘅三大嘅一個你話要求好，又或者佢哋應該具備嘅質素嘅。好緊要啊！而家呢個年代咧，特別係就係而家大家睇到啦，呢個社會啦，即係騙案越嚟越多啦。如果冇頭先阿 Dion 講啲三樣嘢嘅特質咧，我諗好容易年青人就走歪咗條路。所以英華栽培嘅學生就有呢個咁重要嘅特質啦。好啦，咁其實如果入到你間學校喺個面試過程中就唔係會咁容易睇得到噶嘛，咁過程中你就非常點樣去挑選咧？咁我哋最主要咧都係睇翻校內嘅成績啦，咁再加上咧就係面試嗰時嗰個嘅表現啦。咁我哋面試咧都不過都係中文、英文同埋數理科嘅一啲問題啦。咁喺裏面嘅回答咧，老師除咗睇下佢個科本知識之外咧，亦都能夠咧去觀察相關同學嗰啲嘅態度啊，又或者佢嗰啲嘅言行舉止啊、談吐啊等等等等，呢啲其實或多或少都反映到俾你聽咧，嗰個同學仔日常嘅生活係點啊，又或者佢嗰個思考啊、思想啊，或者嗰個價值觀係點都睇得到。咁有冇話文理上比較比重啲啊？又或者如果真係過程中有啲未必達到學校嘅要求，有冇啲咩支援嘅咧？當然咧，入到嚟嘅學生可能都已經達到一個水平啦。咁但係始終都係面試啦。咁有時都係真係有機會有漏網之魚嘅。咁咧，所以咧但係一入到嚟我哋學校，咁我哋會做好多唔同嘅測試啦，做咗好似簡單嗰個中一嗰個嘅學能測驗，係咪入到嚟佢測試？咁嗰個我哋睇到佢中英數嘅水平能力，跟住學校咧都會有相應嘅一啲調適嘅課程俾翻佢哋，或者啲額外課程俾佢哋，希望佢哋能夠咧可以補強啦咁樣。咁想問喺個面試過程中，頭先你都講過有幾個範疇睇個性格啦、能力啦，乜嘢人去參與？係老師啊、校長啊、義工啊、家長啊，有冇啲咩人可以幫手㗎？整個面試程序就真係上上下下一心一齊做㗎啦嚇。你話校長啊、副校長啊、主任啊、老師啊、office 同事啊、工友啊，以至我哋家長及學生都有幫忙。但係大家可能負責嘅崗位唔同，咁咧最主要咧係去面試嘅，真係要打分嘅就會由翻我哋老師去做，因為咧事前咧我哋都會做一啲嘅講解培訓，我哋先至開始我哋嗰個嘅面試程序嘅。咁我想問，如果佢哋入讀你間學校，中一又好或者插班又好，如果到時佢個所有整體嘅成分能力都係好符合你嘅要求，只係爭咗佢語文能力、英文嗰方面比較遜色少少，咁你哋又會個機會大唔大咧？嗱，我哋都有睇嘅呢啲，所以我哋有啲叫做遺珠啊，咩叫錯開遺珠啊嘛，係嘛？就係呢個遺珠嘅情況嘅。見到佢可能整體嘅分數可能比一個嘅項目拉低咗，咁我哋會望翻其他其實佢全部都大家知啦，9分最滿分佢全部都係8899喎，係得一科弱咗啲啫喎，咁我哋都會即刻睇翻，就話揾翻當時面試嘅時間嗰個學生嘅表現嘅資料。
跟住之後我哋去睇翻，好細心喎會唔會有機會咧都係一粒遺珠咧？如果一粒遺珠嘅話咧，咁我哋又點樣去即係勾翻佢出嚟，再重新審視咧？咁我哋都會有呢一種嘅做法嘅。咁頭先你講到呢一個揾到呢啲遺珠，咁例如喺成績方面啦、學術方面啦、品格方面咧，會唔會都有比例㗎？有冇話啊？因為你品格好好，但因為成績差少少，有啲成績好好就係品格差少少，你會有冇咩比例嘅咧？嗱，我估咧，我哋自己個處理方式係咁樣樣。我哋有一個嘅基本門檻。當你達到個基本門檻咧，咁我哋已經係唔會再考慮相關嘅資訊㗎啦。例如你好似講嗰個操行，係嘛？佢如果已經過到我哋基本門檻攞 B 咁先算啦。OK。咁咧我哋就唔會特別再翻睇佢嗰個操行啦。咁我哋睇嘅就校內成績以及嗰個教育局俾我哋嗰個嘅次第名單。咁我哋就會去翻嗰度去同佢計分咯。咁當然啦，我哋亦都寫得好清楚，幾多個 percent 係次第名單嘅分數，幾多 percent 係我哋校內 interview 嘅分數，又有幾多 percent 係學生嗰啲特異功能啊、參加課外活動啊、參加服務啊咁嗰啲嘅記錄咁樣都有。咁嗱，因為政府近期俾直資學校擴容啊嘛，咁多咗好多高才通或者唔同嘅內地嘅子女嚟，你哋對呢一班嘅特別嘅學生有冇特別嘅面試嘅要求，或者有冇特別嘅期望咧？嗱，咁講咧，如果就住政府近期嘅擴容咧，佢最主要係非本地生咧，即係海外人士啦嚇。內地嘅就係本身我哋嘅優才高才計劃啦，咁即係同本地生無異啦，嗰個嘅甄選咁。咁所以咧，你話我哋會有冇咩特別咧？咁當然有一啲學校我哋都知道嚇，咁我哋其實都唔好話接受啦，但係我哋都理解咧，就係話如果 interview 嘅時間有啲嘅小朋友佢可能真係對廣東話係比較弱啲嘅，或者甚至佢可能真係未能夠掌握到嘅。咁我哋雖然問問題都係用翻廣東話啊，但係咧佢回答嘅時間佢用普通話咧，我哋都會考慮嘅。啊，最緊要佢講啱嘅啫，會係咁嘅狀態咯。OK，好，非常。咁又想問下啦，嗱，香港有咁多唔同嘅教學嘅體制啦，咁英華書院你哋個教學而家係用緊都係傳統嘅嗰啲叫催谷型，淨係 project-based learning，淨係用啲咩教學理念嘅模式去教，俾家長知多少少咧？我諗而家我哋教學模式都不能講話用係催谷型，因為而家小朋友佢哋都要了解為何學習，所以咧我哋咧喺過幾年咧推嗰啲嘅 purposeful learning 啊，咁呢個自主學習嗰啲啊，都係希望學生咧能夠自己認清點解要學習，跟住之後咧先至咧係去點樣投入學校生活啊，諸如此類咁樣樣，所以呢一個咧先係比較我哋覺得重要嘅地方。咁如果今日有好多家長好想入讀英華書院嘅，又或者英華書院好想收一啲好啱佢啲學生嘅，你有冇啲咩錦囊俾到佢哋？乜嘢人你就入嚟讀啦，報讀我哋間學校啦咁啊！最緊要家庭同學生都清楚學校嗰個理念，即係我哋所謂嗰啲價值觀嘅要求成咁樣樣。好似剛才講啦，佢係咪一個願意係做一個謙卑咧、務實啦、特體合意嘅小朋友咧？如果係嘅話咧，我覺得已經有一個佢基本門檻你達到咗㗎啦，恭喜嚇！跟住之後嗱，再睇翻嗰個我哋嘅最低嘅入學成績要求啊，例如嗰啲嘅中英數常識啊，又或者嗰個嘅操行係要 B 以上啦。咁呢啲你達到標嘅，咁我哋又係做達標㗎啦。咁最後咧就你真係最大去劃分啲學生能否被取錄咧，就係嗰個 interview 咯。同埋最緊一樣嘢，你係男孩子。呢個都係基本啦。咁所以我哋覺得呢一類嘅資訊，我覺得希望家長知道。但係真係重點嗰句，唔係淨係我話嚟英華係最好嘅，因為香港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學校，所以有時未必入讀到咧。咁你都唔好話太過太失望或者傷心咁樣。我最後尾一個好想問Dion啊，成日我哋大家都講理念。頭先你講咗你間學校嘅理念，咁好多家長咧反而水過鴨背嘅。哦，你話要啲係啊，我個仔好乖嘅，好純㗎，佢好謙卑嘅，佢個人唔會自大嘅個人。但係其實點樣先呈現到，又或者點樣先了解到學校其實你嘅理念係乜咧？我如何肯定都係配合得到咧？因為家長淨係睇個網站，我咁多間學校揀，你又叫我即係有好多選擇，我點樣理解到真正一間學校嘅理念，又真係匹配咧？大家？我估咧可以喺學生日常嘅行為表現啦，又或者咧學校參加唔同嘅外部比賽啦，咁或者外部嘅活動你可以留意到啦，又或者咧多啲參加校內舉辦俾或者學校舉辦俾外界人士活動。我曾經可以同你分享一個好特別例子，我喺之前一間直資學校工作嗰個小朋友咧就終於入到嚟中一啦。咁佢媽媽咧特別咧就走嚟 approach 我，同我講就話阿陳校長，我哋其實見過㗎啦。我話係咩？我哋唔係好認得添咁樣。佢話其實係啊，因為咧每年
我咧一開學嘅第一日咧，同埋咧中間每個禮拜中間佢有時間咧，都會嚟到我學校門口咧，係去睇啲學生翻學同放學嘅。嗰陣時呢個媽媽咧係仲未懷孕添嘅。哇！咁但係我舊時間學校係中學，即係佢差唔多花咗11年時間去了解我之前間學校嗰個嘅校風啦、學生嘅轉變啦，諸如此類。好有心啊！佢真係好有心嚇。咁即係我當然就覺得可能太多啦，係嘛？花咁多時間啦嚇。咁但係咁佢都覺得佢揀嘅時間，佢係真係做咗一個好清晰嘅分析之後，先至落一個決定。咁所以你話學生個表現、學生成咁，其實有好多人睇嘅。佢希望我哋又用呢個，亦都係用呢個説法啦，去鼓勵我哋學生你要做好咯。呢啲真係真真正正現代版嘅萬無三千，為個小朋友做好多嘢，付出好多，而希望入到一間好心儀亦都好合適嘅學校，呢個真係好重要。今日好多謝阿 Dion 啦，嚟到我哋校長說，嚟緊我哋會陸陸續續都會邀請唔同嘅直資學校嚟同大家去分享嘅。